你知唔知啊？武俠傳真係好正㗎咁樣。呢個咧係台灣同埋韓國嗰邊，跟住而家都日本嘅照活咁，勁好笑。小師妹快啲翻屋企啦，咁樣叫佢走啦。咁然之後小師妹就話：我已經到咗屋企啦，邊度都唔去咁樣。哎呀，我見到呢啲字我就好 sad 啦，我想講。下一樣咧要講嘅咧就係一隻卡森非常之中意嘅遊戲咧，最近出咗圈。我之前中途有咗開過咧，但係未玩晒嘅一隻叫《武俠傳》嘅遊戲啦。佢係台灣整嘅，咁其實佢語言上咧最初就係得中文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嗰個故事太過吸引嘅關係咧，喺韓國嗰邊咧有一個團隊啦，自發性咧就幫呢隻 game 翻譯咗。後期咧佢有官方嗰邊咧係接納咗佢嗰邊嘅翻譯咧，就變咗個官方嘅語言，有中文啦同埋韓文啦。後期咧而家日本嗰邊咧又係有一班熱愛呢隻 game 嘅人就整咗個日文 mod 啦，同埋啱啱最近係有呢個 Steam 嘅特價啦。而家呢隻 game 咧係榮登日本 Steam 嘅暢銷榜，好似唔知30名定係20名咁樣左右。我非常之希望更多嘅日本人玩，因為咧本身呢隻 game 係有一班好熱愛佢嘅粉絲啦。台灣同埋韓國嗰邊咧，中意玩呢隻 game 嘅人咧都好識畫畫嘅，我想講。佢啲畫畫嗰啲同人嘅嗰啲漫畫咧，好好笑嘅，我成日都見到。咁跟住而家日本嗰邊參埋戰嘅話咧，應該可能會有更多嘅人會留意到呢隻 game。咁我非常之樂意見到呢件事。你知唔知啊？武俠傳真係好正㗎咁樣。呢個咧係台灣同埋韓國嗰邊，跟住而家都日本嘅照活咁，勁好笑。可能你會唔中意佢嗰個遊戲嘅玩法，但係咧佢個故事咧應該冇乜人係唔中意嘅，因為佢嗰種故事嘅深刻程度咧，係見到啲句子咧，或者見到一兩段字咧，就已經喺度非常之大嘅感受。雖然我自己未玩呢個小師妹嘅 ending 啦，但係咧我成日都聽到佢哋講呢句嘢咧，每一次睇句子啊，我都眼濕濕啊！嗱，呢個咧個情景咧係咧小師妹啦，一個同趙活由細識到大嘅其中一個角色。小師妹為咗去保住唐門咧，喺後邊嘅故事裏邊咧，佢係被逼去嫁咗一個佢唔中意嘅人嘅，因為其實本身小師妹係不嬲係中意趙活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有一段劇情咧就係小師妹嫁咗出去啦，但係唐門俾人攻擊咁樣。咁然之後小師妹就跟住佢當時嘅老公翻咗嚟，咁然之後咧趙活咧就叫小師妹快啲走啦，因為呢度好危險啊咁樣。小師妹快啲翻屋企啦，咁樣叫佢走啦。咁然之後小師妹就話：我已經到咗屋企啦，邊度都唔去咁樣。哎呀，我見到呢啲字我就好 sad 啦，我想講。仲有一句咧，都揾埋先。頭先咪講小師妹出咗嫁嘅咁樣，咁然之後咧，小師妹咧翻嚟咧揾趙活去玩，可能一段時間咁樣啦。趙活就問小師妹聽日會想做啲乜嘢啊？之後咧小師妹就話唔知啊，冇諗過啊。咁你就趁而家快啲諗啦，無論咩事我都會陪住你噶。小師妹話真係噶，跟住趙活就話真係噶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小師妹就話一整天咁樣。然之後趙活就話一輩子。哎呀，我見到呢個咧，每一次見到都好眼濕濕，真係黐人線，好印象深刻啊！我抌啲字出嚟黐線。呢段嘢咧，我覺得係好震撼我啊，唔知點解。